唔係又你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個 key 啱唔啱先？仍難盡清楚地說，在目前和今後，無論哪一天都愛你。我缺點勝別人，你竟費盡心神把我留氣。跟住鬼記得添，真係激鬼氣啊！ repeat 啦 repeat 啦，好感動啊你！唔好喊啦，喊乜鬼嘢啫？唔係第一次上嚟啫。開心都唔得啫。今晚有潤膚膏攞啦，知道喺邊度啦？今次 OK， 多謝你。而家你啲演技啦，受咗人哋認同㗎。咁你仲想喺事業上有咩突破先？唔好跣走啊！諗下先咯。其實我都幾想做我幫你計啊！主持啦，我幫你計啊！抹低晒先。司儀嗰啲啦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好刺激嘅，咁同埋就話即係好有挑戰性啦。咁仲有就係話可以訓練你嗰個腦轉得快啲嚇，好靈活啦，點樣去執生，所以我即係會想試下做司儀。咁我希望即係未來嘅呢個即係開拓下呢個國內嘅市場啦，即係我哋國家嘅國內市場。揾下人民幣啊！係啊，咁你啲屋企人點樣睇落嚟啊？其實好得意嘅，我同我屋企人相處咧，我哋即係好少話坐低傾偈啊，或者傾下心事，即係由細到大都冇呢啲嘅。咁由細到大我都比較即係翻工，即係都唔有咩事我都唔會同我屋企人傾嘅。咁但係入咗行之後咧，你就會即係發覺其實屋企人都好關心我咯。咁譬如好多時，可能成個禮拜都冇打個電話翻屋企啊，咁我爸就話：喂，你做咩唔覆機啊？朝頭早又唔聽電話啊咁樣。即係我試過搬咗去第二度之後咧，連自己個屋企電話都冇俾屋企人。試過有一次就好笑咯，咁我爸爸媽媽好中意去旅行嘅，咁同啲朋友去旅行啦，咁啲朋友就嗌阿關生啊，你係咪揼骨啊？我哋一陣間去揼骨啦咁樣。跟住我爸唔去啦咁啊。咁跟住我阿媽問佢：點解唔去啫？大家一齊去玩下啦。佢話：唔好，一陣間費事俾啲人知道阿關你同我個爸爸去揼骨咧，去埋啲咁嘅場所唔好啊！你爸爸好錫你。即係你聽，我覺得好笑之餘，你又覺得好暖好 touching 啊！幾開心嘅，你咁好嘅家人。今日如果請關詠荷上嚟做嘉賓咧，就冇理由冇咗張家輝。咁所以我哋佢因為咩咧？咩啫？因為佢已經咧原本有嘢做，咁但係而家知道喺孟加拉咧飛翻嚟啊！百忙之中抽空咧就推咗呢隻喎。啱啱落機添咗張家輝嚟嘅。咁我請佢入嚟啊！張家輝入嚟睇下啦。咁入得嚟啦！哇！我哋喺外邊搭步行搭幾耐啊？諗住遮佢冷靜嘅。求其啦！哇！最好就係咧，點解會穿嘅啫？冇穿啦，冇穿到。佢頭先都唔信啊！我哋諗住遮住咁唔緊要啦，一分開俾佢。最緊要咧就係咧，因為之前咧導演阿成啊嗰啲 call 又話唔嚟咧，理，咁我話唔嚟嘅。我仲諗住晒幫你拆添。跟住夜晚見到佢嘅時候，佢就話：喂，我人哋上嚟咩啫？好低要求啫。咁我話唔係啦，唔去啦。咁梗係冇嘢啦。跟住我話：喂，俾啲潤膚嗰啲擺喺邊啊？唔知啊，冇啊，喺晒嗰邊啦，自己揾啦。導演要求我哼兩句俾佢聽啊嘛。好啊，又得啫。即係講極你都唔明啊，唱俾你聽。好過冇啊，耍把槍去。唔緊要，個 key 啱唔啱先？仍難盡清楚地說，在目前和今後，無論哪一天都愛你。我缺點勝別人，你竟費盡心神把我留氣。跟住鬼記得添，真係激鬼氣啊！repeat 啦，好感動啊你！唔好喊啦，喊乜鬼嘢啫？唔係第一次上嚟啫。開心都唔得啫。今晚有潤膚膏攞啦，知道喺邊度啦？今次 OK， 多謝你。